8點35分，大家都幾準時啊！Hello，今日我哋去三水2日1夜，夠人啦，咁樣。今日天陰陰咁樣咯。我呢次都係8點46，而家有少少毛雨啊！啲人差唔多到齊㗎啦。10點29分到咗休息站，大家喺度買下零食，去下洗手間。好凍啊！而家突然間寒風咁樣啊，大家喺度縮下咁樣。11點46分，我哋到食飯嘅地方啦。今日涼咗好多，頭先落雨啊，好彩嚟到呢度停咗雨，同埋個地都乾。頭先都有啲大雨啊。四哥1點19分啦，我哋而家喺呢度卸車準備起步啊！今日短途同中途都係40零，長途就71公里。今日天氣天陰陰。大家準備出發啦！今日唔記得帶個咪嚟添，唔知佢唔用咪嘅收音係如何呢？喂 Angela。哇！Coco 第一次跟你踩2天啊，係咩？真係踩1天咧，流星嗰啲，但係今次第一次。呢個 Coco 明星嚟嘅。我最初睇啲片係睇佢。我都係俾佢中咗毒先踩單車。咁嘅大話都講得出嘅？起步！Vincent， 踩就唔凍啊！踩啦！哇！影邊度？影多相出發啊！出發先影啊！哦，好啊！佢阿 Sir 話中喎，因為長你到時再踩都唔遲。
深水啊！我哋今日左手邊有摩天輪，今日天陰陰啊！一踩咧就熱啦，唔知大家仲怕會唔會好凍？橙色衫呢個 David 啊，啱啱阿蘇經過，哇！前面好多電纜喎，呢條小路都幾多車喎。有車啊！撳一盞燈，啲人就走晒啦。啊！棟搖得好勁啊！都你睇呢個件衫出到，我喺後邊咧，我喺你後邊咧，各有風我一個。要俾你踩啊！同埋呢個喺後邊有冇？我喺你後邊完全覺得好過，一出一個秒嘅。我哋喺啲河堤嗰度踩緊啊！漁業村，漁業啊！呢度咪漁業好豐富啊！哇！下面好多椰菜啊！哇！呢個位幾靚喎，影住右手邊呢個位。啲人做沙灘啊？邊個啊？呢個。左手邊人做沙灘啊？佢今日天氣唔好，所以冇乜人。係有一隻公仔喺度。整緊下隻貓。係啊。完善緊啊呢度。影下先。上次又多人啲好天。係啊。肥貓啊！我哋一風聲，你就知道有幾大風啦。今日幾熱鬧喎，好少可成日咁多人一齊踩啊！
右手邊嗰個唔知係咩嚟嘅咧？喺後邊睇風味先。哇！好大嘅煙囪啊！係啊！哇！就算平路啊，都要俾你踩啊！左手邊有啲炮仗花，哇！成條路都係炮仗花，再密啲咧就會好靚啊！好熱啊而家！咪行呢邊咩？咪行呢邊咩？唔係行呢邊咩？上面嘅風景靚啲。我哋踩喺上邊，雖然你哋踩喺下邊馬路，兩條路都應該去同一個地方。不過我哋呢個咧就高啲，風景靚啲咯。我哋相遇翻啦！呢個位幾靚喎！雞嶺宮。真嘅，真嘅。後邊有車，後邊有車嚟緊。村尾村右手邊啊，前面紫色衫嗰個係阿咩女版阿咩，我哋有個男版阿咩。上次海南島整親，咁咧佢今日都有嚟，但係冇踩車。跟住畫咗啲壁畫，誠興放心平。
爛啊條路，小心啊！小心啊，爛路！又落雨又凍啊！我分分鐘都唔踩啊！哦，踩到出汗添。係啊，我好焗到暈低咁滯。Hello， 2026年啦，今日1月31，大家喺度買嘢飲啊！黃皮嘅檸檬茶。係啊，不過呢度有塊嘢擋住。凍啊，坐唔到。呢度食風啊！係啊係啊，呢個都好味喎，呢次。呢個位都幾靚喎。係啊。大家落嚟飲下咖啡。啊，小肥羊。做啦！終於見到 Coco 啦！終於追到啲快車手。Cherry。差唔多人齊啦。哇，多數都係踩細車喎，今日。停低咧就有啲寒寒地啊！飲完咖啡，繼續出發。哇！一停低咧就好鬼寒啊！白泥美麗農村，哇！一起步就好寒啊！我除低咗件風褸，頭先咧一踩熱到我爆炸。哇！呢隻馬好得意喎，等下影下先。桃園三巷幾靚呢個位。我同 Tandy 個袋係一樣嘅喎。但係我追唔到咧，我唔會追到佢哋。慢慢啦，今日景點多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你跟住我哋咯。
呢有個戲台啊！阿妹幫我影一張，阿妹幫我影一張。停咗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走啦，走啦。走啦，走啦，走啦。呢度啊？唔係，我頭先費事兜圈啫嘛。我哋架支援車喺度喎。咩啊？唔知啊。走啦。我哋唔知啦。3點去咗邊啊？唔知喎。哇！你咁嘆嘅你兩個。影住你兩個。兩個男人呢度唔知做咩啊？咁冷啊！西江公園啊，原來係咪直去咗啊？係啊，應該直去啊，去啊！過嚟行啦！哇，好靚喎呢度！邊邊啊？七彩花田。喂，佢哋去嗰度影嗰個月亮啊！喂，你放個航拍啊！喂，上次佢哋咪喺呢度影嗰個月亮咯。而家有個車行咗過嚟。係啊，上團啊，上團佢哋鋪出嚟㗎。